我係 Andreas， 歡迎收睇我嘅 YouTube channel。過多幾日就係農曆新年啦，咁今日就諗住同大家整一個蘿蔔糕。今日有咩特別呢？其實我係會用到我部 Thermomix 整呢個蘿蔔糕嘅。咁其實呢，用 Thermomix 整蘿蔔糕呢，佢個網址裏邊呢已經有蘿蔔糕嘅食譜噶啦。咁呢，第一個步驟呢，就上 Cookie Do 個網站啦。咁呢，其實上到個網站上面呢，你只要打蘿蔔糕，咁見到呢有幾個食譜喎。咁好，等我哋而家首先睇下啲材料先啦。咁咧因為時間嘅關係呢，啲材料呢已經預先預備好㗎啦。咁呢個蘿蔔呢，預先呢已經係刨成絲啦，水分呢盡量擠晒出嚟。keep 翻佢，有啲蝦米、冬菇同乾瑤柱，亦都係預先浸好噶啦。咁最後仲有2條臘腸嘅，仲有啲米咧，預先咧已經係浸咗2個鐘嘅。先咧，我喺個 website 嗰度已經撳咗嗰個 recipe 啦，一聲而家就已經喺部 Thermomix 裏邊啦。咁裏邊咧仲會有 step by step。有 instructions 同埋有埋晒材料喺裏邊噶啦。本身係用肉碎嘅咧，我就改為臘腸。不如我哋事不宜遲，就跟住佢嚟到整啦。咁第一個步驟咧，首先咧就要煮香啲冬菇、啲乾瑤柱同埋蝦米，放晒部機度啦。之後咧就可以扭住部機噶咯喎，冚翻蓋，一扭一扭。咁咧佢已經自動咧。將個時間咧較好，為大家可以擺埋個臘腸落去。呢部機有度好嘅地方咧，就係唔使睇火，同埋咧佢個時間同埋溫度咧就會預先較好，所以唔會有差池嘅。已經搞掂。咁下個步驟咧就係要將頭先浸好嘅米打成米漿，擺啲水落去先，300 gram 就夠啦。落咗啲水咧，部機就會預熱啲水先，佢就會預熱3分鐘，之後我哋就可以落啲米落去啦。聽到呢個聲即係可以去下一個步驟啦，之後就可以將米擺埋落去。啲米放咗落去之後咧，佢下個步驟咧就會將啲米打成漿。Cover your ears, cover your ears, cover your ears。咁咧呢個聽到呢個聲即係咧又搞掂啦。嗱，大家見到咧。頭先啲米咧已經打成米漿，倒咗個碗度備用。我哋個 Thermomix 洗乾淨啦，就可以將啲蘿蔔擺入去啦。之後啲蘿蔔已經煮好啦，香噴噴。咁咧，我哋就擺落一個大碗裏邊，同啲米漿撈埋一齊。將啲米漿撈落去。OK。跟住咧就將之前炒好嘅料放埋去，跟住咧就可以將啲蘿蔔糕咧擺落預先預備好嘅一個模度。之後咧，將個蘿蔔糕擺喺個蒸盤裏邊。咁咧，個 Thermomix 咧就 set 咗1個鐘。咁我哋開翻個蓋，校翻1格個速度，咁佢就會蒸。咁咧，用 Thermomix 蒸有度好咧，就係唔使睇火，又唔會煲乾水。咁呢個時間我哋做咩好啊？ Fighting the monster 啊！係咪咁？你最好就同個仔可以玩下啦，做下運動好唔好啊？好啊！好唔好？
Are you ready? Yeah. Okay. Okay. Yay! Finish！ 好，啲嘢打完啦，同啲仔玩完啦，1個鐘嘅時間就過啦。睇下啲蘿蔔糕蒸成點先。哇，好香！睇下，香噴噴。我哋得攤凍一陣之後咧，再切一塊塊煎嚟食先。咁琴晚咧食完飯咧都太夜啦，攤凍得嚟咧都搞到太夜，所以咧留翻今日食晏晝先至食。大家睇下，不過咧個質感咧比較腍一啲，可能因為咧水分落得太多。不過希望咧煎出嚟咧個味道 OK 啦。而家聞到都幾香，應該唔錯。OK， 試下味先。Yummy. You want some? Crunchy one? Yeah. Last one crunchy. Okay. Is it yummy? Yeah. You want more? Mm. Yummy. You want this one? Okay. I want the crunch. Yummy? Yeah. OK， 咁今集就係咁先啦。喺呢度想同大家講新年快樂，祝大家身體健康同埋心想事成嘅。You wanna come say 新年快樂？Say 新年快樂。新年快樂。OK， 咁中意呢段片嘅朋友咧，就請喺下邊撳個 like。咁如果想睇多啲我啲片咧，咁就請大家 subscribe 啦。咁就下次見啦，拜拜，say 拜拜，拜拜。